Hello 大家好，又有愛在年頭的鴨鴨啊！咁今次咧就係介紹呢個小地圖模組啦。咁大家就係直接喺導入啦，download 揾翻你嘅 JS 檔案咧就可以得㗎啦。咁所有 mode 都係啦。咁唔好講咁多廢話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就開始啦。咁首先整個創造啦。係啦，係啦，咁大家其實都見到啦，喺右下角就多咗呢嚿咁好似追擊槍咁嘅嘢啦。咁佢本來咧就喺左上角嘅，喺撳實呢個嘢啦，或者佢係咁樣嘅，即係開始展示咗俾你咁嘅樣啦。大家都見到呢個係小地圖啦。咁首先咧你要撳實佢啦，佢可能係開咗俾你嘅，或者係直接咁樣嘅。總之你撳實嗰個嘢啦，係啦，你撳實佢啦，我就建議呢個咧就 set 去12個 chunk 啦，之後個 zoom 咧咁你就唔使 set 嘅，咁個 size 就 normal 咧就應該夠噶啦。個 position 咧就係個位置啦，咁你要最好校呢個啦，右下角啦。咁因為左上角大家都見到係應該會裝個 TMI 啦，咁右上角就裝個 debug mode 啦。咁咧淨係右下角咧就安全嘅，咁呢啲咧就剔晒佢啦。咁嗰啲其他咧就唔使校噶啦，係啦，就係校呢度嘅啫 ，normal 呢度啦，係啦，咁咪剔晒佢，跟翻啦，係啦，咁你校完之後就會個地圖變咗去咗右下角啦。咁咧，點解就話個 zoom 咧就唔使校咧？咁因為其實呢度你都有加減嘅，咁你可以睇翻個地圖啦。咁就最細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即係去呢度啦。大家都見到啦。我哋嘅頭頂上面咧就有沙漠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去沙漠，咁睇下呢個地圖嘅準確性啦，係啦，咁我哋就去呢度啦，呢一度，係啦，呢度調翻轉頭嘅，係啦，咁大家都見到啦，呢個地圖咧係準確嘅，咁我哋已經到咗呢個沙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去右上角嗰個即係陸地啦。咁咧之後咧，係啦。咁我哋之後咧就去右上角嗰個草地啦，綠色嗰個部分啦。咁啱啱就電話入咗啦，咁所以就啱啱咁唔好意思啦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啦。咁我哋行過去啦。沿住個地圖行嘅。咁我哋就已經係到咗呢啲呢個部分㗎啦，係啦。咁呢一個模組咧就非常實用啦，係非常之準確啦。坐標係都冇問題嘅，係啦。佢嘅範圍啦，好大啦。咁你就可以方便幫你揾到例如係幫你揾到村莊啊之類咁嘅嘢啦。係啦，咁我哋方便揾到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去一啲左邊嗰度灰色係啦嗰度啦。咁大家都見到其實呢度係嗰啲山啦，係啦，去到呢一度去呢一個位啦。咁大家都見到係嗰啲山啦。咁呢個地圖咧就係方便你去回家啦。方便你去翻屋企，即係費事你咧就唔記得晒嗰啲位置啊，之類咁嘅嘢啦。唔一定用指南針嘅，係啦，唔使用指南針啦。呢個仲可以方便你去揾下啲村莊啊之類咁嘅嘢嘅，係啦。今日就咁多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